喺啲讀啲貓鼠嘅嘢，正確嘅學名係咩咧？係，跟我過嚟。OK，大家睇一睇，原來佢係一條豬肉鬆獅嚟㗎，係狗嚟㗎。鬆肥嗰隻咧，仲係好肥嘅豬肉鬆獅狗啊！死啦！今日帶大家獵奇到此為止，咁啊，下一次我再帶大家去獵奇一啲更加新奇刺激嘅嘢嘅。好，多謝大家。歡迎大家又嚟到咧我哋嘅生命獵奇噶，咁咧我今日咧亦都要帶大家睇一樣嘢，非常之有趣嘅嘢嘅。好，今日過嚟，好啦，我哋唔好影呢度住，影住我先，係唔該你啊。好，到底你哋有冇諗過？大家嗱，即係咁講啊嚇，大家手袋裏邊好多嘢，咁到底一個指壓長嘅骨女，到底佢手袋會有啲乜嘢咧？啊，唔知啊。好流啊呢下 ，OK， 我哋繼續，好啦， okay. 我哋快啲過嚟睇一睇啊！嗱，呢一度我哋又揞一揞呢度咧就係某報嘅風月版嚟嘅。咁呢個風月版咧就即係專門係介紹好多呢啲咁樣嘅指壓啊嗰啲咁樣，呢啲係社會現象，我哋都冇話避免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發現咧呢度有一位嘅指壓嘅師傅啦嚇，我哋叫佢做，咁咧就係外籍人士嚟嘅喎。咁啊，應該係來自呢個俄羅斯北方嘅。打開佢嘅手袋咧，佢竟然有一個palm喺度，即係咧充滿高科技，切合咗我哋咧即係做呢一個高科技行業。睇佢寫咩先？等我介紹下，係高科技咩？高科技型嘅呢個係高科技型嘅指壓師傅。係啦，冇錯。好，喂，唔好咁樣接收咁樣。係啦，即係你可以喺呢度可以揾到咧。原來唔係應該擺喺呢度㗎？係咪喺邊？唔係，嗱 PDA 嗱，佢除咗 PDA 之外咧，呢一度咁咧，佢會話佢咧係叫做好叻玩 PDA 嘅，佢係咁啊，相當之厲害。但係咧下低呢一位咧，佢喺個手度咧，有個 DV cam 㗎。咁咧咩牌子咧？啊，大家睇到啊！我相信大家睇到。係啦，唔使我嚟。係啦，咁其他嗰啲咧就算啦，我亦都唔想再講。即係反而你即係我覺得咧，有時啲嘢咧，你唔好太過睇小人。分分鐘咧，佢比我同埋你咧都更加高科技㗎。咁咧就好啦，呢一輯咧呢個帶大家去勇闖呢一個生活嘅獵奇咧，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好多謝大家。係今日生活獵奇咧，我哋今日探討下 On Air 嘅女廁究竟係咪真係一個女廁啊？嚟入去。嗱嘅，我鏡頭咩？呢個係女廁先 ，OK 嚟啦，咦冇鎖匙，等一陣 ，OK 女廁，我呢人嘅女廁係要用鎖匙嘅，我哋而家入去 ，OK 呢個就係我呢人女廁，傳聞中咧呢個女廁咧係好多男人喺度嘅 ，OK 我哋入呢格睇下有冇，冇人嘅 ，OK 再入呢格睇下有冇，都係冇人嘅，喂呢格有啊，喂你係男定女？我啊，你邊個啊？知啦，心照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呢一度就係證明到我呢係個女廁係有。喂，出嚟！你邊個？嗱，大家有睇到，當事人係毫無顧忌咁樣，當女廁係男廁，想點啊你？有鎖匙。想點啊？講下嘢啊！問啊嘛，講住鏡頭講。問啊嘛，喺我位隔離啫嘛。走啦！啊 ，Panadol 成日唔係 Panadol 撞啦，係呢格 Panadol 格，成日撞啦 Panadol 標㗎。我哋就喺類似嗰度嘅，拜拜。點啊？我又唔係你咁樣，仔行過嚟，然之後咁樣撞埋去，然之後佢砰。點啊，導演？導演嘅要求係點咧？明唔明啊？明唔明啊？咁明啊，導演嚟多次啊，導演。
我導演佢嚟一件。啲好似係戴住頂帽。係啊導演本咧。就係咁，你首先咧就要圍住呢個斜斜地嘅角度咧，首先扮聽到啊砰砰砰砰砰嗰啲。唔係，首先咧導演點解救今場戲咧？呢場戲好重要啦。咁啊，首先咧睇到咧呢個演員咧好重要啊，因為好難得佢會戴頭盔啦。Yes， 正嘅呢下。OK， 起飛啦！起飛啦！你要講 action 預備。OK，打一陣先，我 roll 機啊！你叫 roll 機先。打導演先。係。佢真係就講話 OK 啊！預備。好驚啊！ OK，Action！導演滿唔滿意啊 OK 啦 ？OK 咋 ，OK 咋。咁啊，演員咧覺得滿唔滿意咧？今次做得。地球防衛軍。好辛苦啊！哇！做咩聽眾咁啲觀眾咁遠嘅？啊！嗱睇到除咗假髮。睇到家駒喺度練歌啊！嗱，你睇下背影，哇！家駒，哇！呢啲未曝光嘅片啊！喂，家駒，你睇下家駒喺度啊！你有冇細個？翻返嚟出館啦，好攰啊！我跑嚟跑去，因為基本上咧，三分細嘅耳筒啫。因為基本上咧，on air入邊咧得翻我一個人，所以咧 play 帶又係我，主持節目又係我。我諗緊咧，好多人基本上已經走咗啦。因為點解中國冇人嘅，成日都冇人嘅，一日係咁破片嘅。因為咧冇人喺度幫我手啊，所以咧令到我播片係非常之困難嘅。見唔見到我即刻跑翻入嚟？我睇到個 mon 咧，見到我即刻跑翻入嚟噶啦。螢火蟲你好啊 ，UFO。